Hello， 依家嚟到太原古縣城呢度正門入去，哇！正門都咁多鄰舍混雜咁啊！太原呢個咧就係古縣城，依家咧就重新起咗一個古城牆喺度，按原貌起翻噶啦，可能唔係。不過以前個地方係咪呢忽啊？唔知啊！呢個太原嘅太原縣入邊嘅古縣城。結晒冰啊！周圍都古城牆新起翻出嚟嘅，咁啊同咩平遙古城嗰啲就唔同啦。大廈門呢個字可以坐小貨車遊覽，睇下個圖先。呢段歷史你可以百度下又得噶啦，2500年噶啦喎。咁啊，其實咧簡單啲理解就係借助一啲歷史文化，跟住再起翻出嚟咧，都係咁商業噶啦，都係咁啊。但係佢又唔收你門票，咁入嚟喺度睇下望下，感受下人哋呢邊啲北方嘅文化，係咪？又順便都要睇下歷史，咁啊有乜嘢我又可以幫襯下人哋，了解下係咪啲飲食又好，乜都好，咁都幾好嘅。最主要唔好收門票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呢條街就唔夠平遙嗰邊咩啦，非常之義氣，有嚿舊嘢喺度，民堆嚟喎呢度。人流不足，啲商業都冇咩點開門，冇生意冇辦法。呢個關帝廟，鼓樓。居民啊，呢個真係仲有得居民。肯德基都嚟埋喺度，影下兩片先，新整上去。呢啲三角狀嘅地方以前，呢個搞笑，有個基督教教堂都有嘅，屌，我真出鳩旗，馬車又嚟，太原。除咗條主大街係有啲生意，呢啲租都未租到出去，因為係新嘅。城隍廟喺度，睇呢啲嘢咧就好衰嘅，入到嚟鬼影都冇隻，你就覺得好似，唉〜
乜都冇咁樣散水。人山人海個時候，你又擁埋去睇，又係咁嘅嘢，真係兩種極端。識唔識兩個字？識嘅啊，喺評論區話俾我聽，每人打100蚊。呢度文廟應該堅嘢啦，呢度2000年就立咗個碑嘅。嗱，呢度就係太原嘅縣啦，處啊，即係縣政府咁上下啦，等於。星堂呢幾個又咩字咧？真係唔識啊！4個字唔識3個，真係麻閪煩。呢度應該都係唔識㗎啦。玉皇廟啊！呢度。